今朝咧，我屋企係真係好凍，出面咧室外個氣温咧就得3、4度，咁我屋裏面咧就好啲，都有成8、9度左右嘅。咁咧因為咧夜晚咧，我哋臨瞓之前咧就會閂咗暖氣，因為咧如果夜晚開咗暖氣咧，一來咧就浪費能源啦，二來咧就可能會熱醒啊嘛嘅，咁啊所以夜晚瞓覺嗰陣時會閂咗暖氣嘅。咁但係朝頭早起身咧，去廁所嗰下咧真係好凍嘅，或者如果你半夜要去廁所咧都好慘嘅。點解咧？我屋企個廁所咧就唔知點解呢度咧係一個窗嚟嘅，而且咧仲係冇得閂晒。咁所以咧個廁所咧係差唔多全屋個位裏面最凍嘅地方嚟。咁嗰陣時搬咗過嚟啦，大約1年左右啦，就真係頂唔順。點解咧？因為澳洲咧，你唔好諗住夏天，哇！你要40幾50度就好熱，唔係嘅。你夜晚啦都會好凍嘅。你朝頭早啱啱未日出之前或者啱啱日出啦，其實都係凍嘅，可能都係講緊10零度啊、20度啊咁上下嘅啫。咁所以咧住咗年幾之後咧就真係頂唔順，咁咧就要諗辦法。咁咧我就整咗呢一樣。冇錯啦，就係洗 pat pat 廁所啦。咁呢塊廁所板咧就喺日本樂天嗰度買過嚟嘅，咁咧就揾集運送過嚟啦。咁咧佢係有，就呢個就唔係好勁嘅 model 嚟嘅。咁佢係有個 sensor 啦。咁你行入個廁所嘅時候，有 send 到有人咧，咁佢係會預熱㗎啦。咁咧，如果你自己裝呢啲廁所板咧，有咩地方要留意咧？第一當然係佢個電啦。咁因為呢啲廁所板都要用電噶嘛。咁咧就唔係普通嗰啲火牛仔咧可以推得喐嘅，咁所以咧我就換咗一隻。攞呢隻火牛去推佢。咁然之後咧，因為佢呢啲係洗 pat pat 廁所嚟㗎，咁啊需要用水嘅。咁咧，如果你裝喺香港嘅話咧，可能你要留意，因為香港個水咧就有啲可能係用鹹水嘅，咁你冇理由揾鹹水洗廁所㗎，即係洗螺油㗎嘛，冇可能㗎嘛。咁我呢度就淡水嘅，因為全澳洲都好似係用淡水沖廁嘅，咁啊所以冇問題啦，咪用直接駁啦。咁然之後最尾一樣嘢咧要留意咧就係咧，其實個廁所板咧係會有2口螺絲咁樣嘅嘢咁樣下面穿上嚟，就要穿住塊板嘅。咁咧其實日本嘅廁所咧就個廁所板係有啲細嘅，咁咧可能個螺絲咧會唔啱，咁啊可能你要買之前咧你要留意下係咪需要改。咁我係自己改一改個廁所板，令到佢 fit 嘅個位。咁我呢個咧就唔係好勁嘅，因為咧我係第一啊洗廁所呢個功能啊，唔係洗螺友呢個功能啊唔錯啦，咁啊梗係想要啦。咁咧最緊要係因為佢可以暖啊嘛。咁我頭先講過啦，哇真係好凍啊！喺澳洲去廁所朝頭早，咁啊哇有一個暖住個螺友嘅廁所板係真係好正嘅。咁我呢個廁所板就淨係得洗螺友同埋暖螺友2個功能嘅啫。咁而家嗰啲係非常之勁嘅，勁到係點咧？佢可以除臭啦、吹乾埋你個螺友啦，仲有音樂啊咁樣嘅功能都有嘅。咁我話唔需要㗎嘛，淨係有洗螺友啊咁嘅功能已經得啦。佢嘅 control panel 咁啊可以用呢一個，咁佢呢2個係 sensor。有人嘅時候佢就會 send 到啦。咁其實呢邊都有就係咁嘅，冇錯啦。今次我就介紹我屋企個廁所，係咁多先，拜拜。